但係如果你想象佢拎翻出嚟，因為佢而家係會手動唔喺你嘅腦度，所以你個名係呢個好有趣啊！你用盡啦，佢第一次唔記得自己名 watch， 你覺得人有冇可能超快1秒2秒咁俾人吹？你覺得係得㗎嘛？你有比較少見嘅，比較少見啦。你覺得呢樣嘢難唔難？係我哋想像或者可能腦入面個限制係覺得好。甚至你有冇覺得自己有可能會關？喺今日之前冇可能啦，係嘛？我想你望住我隻手俾我 take a deep breath sleep 更深更深更深。我想問你發現每一次入出完狀態都可以入得更快更加深啦，係嘛？我哋認識咗個新朋友，佢叫咩名？我係 Ivan，你係？但係你知佢叫咩名？佢叫咩名？佢叫。但係你咧，我想你用盡全身力試噏自己嘅名出嚟，因為你越想笑越講越講唔到。但係好神奇啊！當你想象你個名喺呢度入翻嚟嘅腦㗎，你個名係。Good， 但係如果你想象佢拎翻出嚟，因為佢而家係會手動唔喺你嘅腦度，所以你個名係。呢個好有趣啊！你可以用盡啦，係咪第一次唔記得自己嘅名 watch？ 我係連覺得講都講唔到。你個名係。See it's easy。 Okay. Right？ 但係如果你想象下咧，我喺你個腦下邊而家唔係拎你嘅名出嚟，我拎咗個數字3出嚟，想象佢由呢度